YouTube 係 TWID 啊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嚟玩一個Gabriel 或者 Agario 啦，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嚟咗啦，咁我哋啱啱喺中途開始嘅，黐線，no， OK， 咁我 set 翻啲嘢先，我調轉咗個 right left right，OK， 轉翻去呢邊啦，咁你就咗。咁都好耐，有一段時間冇拍Gabriel 啦。咁我哋咁，因為之前太掛住怪誕啦，跟住仲有好多咩暴走搜查大聯盟嗰啲 game 啊，等住我嚟拍啊。咁我哋話冇乜時間拍Gabriel啦，話晒Gabriel都出咗幾耐下噶啦。咁但係都好危險啦。你世界生存裏邊，哇！狗嘅，no， 唔係俾狗嘅食咯。OK， 咁我哋重新開始過，唔緊要。OK， 咁每一次都會有一個唔同場嘅，咁大家可能好難揾到我。咦？做咩我冇咗個名嘅？個名呢？係咪冇改啊？可能係啦。哇！走36雞，走為上雞食咗食。Don't eat me, please。咁你就食唔到佢噶啦，係啦。佢細過我哋啦，行得快過我哋啦。咁但係我哋太大粒咧，行得係最慢。我哋開翻leaderboard就32名，暫時排住。咁我食咗幾件，啲人全部自己出埋嚟啦，有啲係我自己走過去食佢啦。咁有少少戇居啦，因為有少少難操控嘅，其實玩 Gabriel， 特別係呢個用手玩呢個，哇好辛苦啊！哇呢隻狗嘅，我哋唔可以落去，好大隻狗嘅喺入邊。OK， 叫咩啊？GG 第一名，贏了天下又如何？What？ 唔知發生乜事俾人食，咁算啦，繼續啦。哇，好險誒，在這一個世界中生存。哇！一講完呢句即刻俾人食。其實冇乜嘢好講，最多同大家打下機一路玩。係啦，咁有時喺屋企無無聊聊打下機咁樣，大家都睇得我啲片開心就得咯，睇唔開心我撳個 dislike 咯，咁都冇乜所謂嘅，大家中意嘅，我又唔可以攞把刀仔逼住你，係咪先？奧巴馬追住奧巴馬嚟，成班追住奧巴馬一個人嚟食。哇！好險，開返你得咯，47名啊，仲係陰公啦。佢終於放棄咗追住我嘅呢個念頭，但係有個 R 呢就想食我。佢大過我啦，已經唔可以再追佢。Speak yes。X-Man 咯 ，Moon 俾人食咗已經，應該係俾個 Moon， 唔係個 X-Man 俾個 Moon 食咗，我覺得咯。哇！我的媽冇食我啊！呢個世界生存真係好容易俾人食噶咯，特別下邊有粒大噶咯。哇！阿 Sir， 你唔可以無端端食人噶，合體
睇啊，yes sir。正，但係點帶都帶唔過粒狗嘅，耶！哇，贏了天下又如何啊？救命！佢就嚟合體啦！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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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風暴啊！我的媽呀！佢想食我哋啊！佢合咗體啦，我覺得係佢合咗。哇，32名都 OK 嘅，穩住呢個名位係啦。咁我就想上第一啫，但係上第一係勁難嘅，我依家先發覺。What？ 哇！佢喺上面俾人追啊 ！Lazar，no！ 我爆啦！逃過一劫，夜掛機黐線啲人。X-Man 又上返位喎，自己衝過嚟咯，黐線，變態嘅根本。What the fucking usually？ 哇！呢度咩事？村民大追趕，天命天滅。咁唔理啦，食啲養料補充水分。咩事啊？佢哋想幾識翻個 leader 喎？哇！差啲爆，自己引爆自己嗰隻啲養料，變翻大粒少少啫。哇！都唔夠拉薩大粒咯。PMC 啱啱見過佢，有啊，係有人叫 PMC 咯。不過佢係大家，佢細吉畫條龍啊！黐線 USA， 你搶咗我嘢食喎！我贏了天下又如何？贏了天下又如何？我成日講錯嘢。贏咗天下又如何？又嚟追捕人啦！USA， 不如哇，差啲 speed 咗，跟住就將個 USA， 然後將我嘅一半俾咗贏了天下又如何？夾攻佢嘛，夾住佢哋揼啊嘛，不過算啦，咩？哇！咩咗啦？哇！有一個叫 X-Man 嘅人，跟住有咩啊 ？Moon 黐線，成班玩大追捕咯。跟住我哋呢啲又努力逃走啊！哇！好難行啊！喺呢個肥嘅世界上面生存。唔好走佢自爆，自爆死啊！死佢算。今場玩得好好，都幾好嘅，算係危難中脫險。哇！點解佢又變返咁大粒嘅？走得唔夠我快。No！ 哇！食咗。呢，呵呵，一統天下，自爆！哇！合體，走佬！哇 ！No！ 唉，極度失望。好啦，咁今日段片就到呢度，今場玩到第13名。
我哋下一次再創高峰。好啦，下一段片再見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嘅 channel，同埋撳個 like 訂閱。我哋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